邊個啊？咩事啊？你聽唔到聲咩？冇啊。我頭先見到個黑影，可能嚟咗你間房，睇下係咪你度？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出埋晒啲咁嘅舊橋，出去！好，你保重啦。咪話唔好打劫啊！哇！真係打劫，冇幾日㗎啦，我咪一刀劈死你㗎！大佬而家點啊？喂！點啊？佢哋起身！起身啊！起身啊！起身！唔好反抗啊！佢哋真係會殺人㗎。驚你又冇出聲啊！我咪通關㗎！喂，睇有冇嘢？霸王花，你唔使驚㗎，時間好快就過去。有冇啊？等安全嘅時候先至好大叫救命啊！點咧？大生弟，輪到你入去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入去啊！點解會咁嘅？發生咩事啊？我哋俾人打劫啊！啊！俾人打劫啊？乜你咁論盡㗎？唔使怕，我同你解咗啲繩啦嚇。大生地，你喺度保護霸王花，我即刻去報警嚇。係霸王花，有我喺度，你唔使驚㗎。係啊！佢哋打劫啊！打劫啊！哎呀，有我喺度，你哋都咁打劫，你哋想點啊？行啊！哎呀，大哥，而家應該點啊？綁佢！幫實啲！嚟，揸啲嘢先。好，冇呢度喎，揸出去。橫掂都係咁，不如跳翻隻舞咧。跳你個死人頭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冇事冇事。我哋俾人打劫啊！打劫？你保護佢啊！我去報警。唔夠皮啊！喂，你去邊啊？入翻去啦！入去換衫啊！快啲去啊！快啲去啊！去啊！去啊！打劫！嚇！又打劫啊！你想點啊？哼！我哋只係劫財，唔係劫色，過去嗰邊。死肥佬幫托過去。好重啊！我唞唔到氣啊！死肥仔，唔好亂嚟啊！我知我呢度啊啊，，走啦！唔使驚啊！唔該晒，就有人嚟㗎啦！哎呀，發生咩事啊？打劫啊！哈哈，打劫啊！喂，你保護住佢，我去報警啊！得得，到你哋啦！快啲快啲！冇事啊！打劫！嚇！冇人咯！點啊，大哥？邊個？打邊間？有啊！到我啦！等咗咁耐，仲唔輪到我？哎呀喂，來哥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冇咩事㗎，你出翻去先啦，唔使理我。睇你哋嘅樣啊，驚係俾人打劫啦嗬！唉，陰公啦，等我同你解翻啲繩先啦，咁好辛苦㗎。冇事啦，唔使驚嚇。唔該。得啦，冇事啦。一齊去報警啊！黐線啊！你一齊去報警，邊個睇住霸王花？出去。仲唔出去？唉，其實你又係嘅，俾人打劫咪大聲嗌啊嘛！你早啲大聲嗌，我咪一早入嚟睇住你，又唔使咁辛苦咯。你知唔知我最關心你㗎啦，其實。打劫！係啊，打劫！
又打劫啊？係咯，又打劫。大哥大，嗯係咪扎你佢哋？冇錯，但係我頭先嚟嘅時候咧，突然覺得呢個男人太囂張啦，所以特登帶嗰啲條繩嚟，將佢哋兩個分開綁。嗯，分開講。好唔好啊？好。嚟啊！唔綁啊！唔綁啊！你哋而家算點啊？哦，頭先你哋個個綁埋喺舊輪度，我話分開綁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！你啲死人狼過啊！話咗呢個人唔夠雷氣㗎。我咪玩過。唉，你啊，遮住塊面就唔認得你㗎啦。唔關我事㗎，我同你咩都冇發生過係咪？對唔住啊，我哋同你玩下啫嘛。啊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，唔玩啦。你哋冚唪唥出去！出去啊！拜拜。離晒譜嘅你幾個嘢，咁嘅嘢都好玩嘅。夜啦嗬，我哋瞓啦。出去啊！歡迎歡迎歡迎。夜啦，我哋瞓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翻嚟，我哋翻嚟，我哋翻嚟。